我有位同事就做咗我嘅真人實證啦，點樣救到佢勁濕疹嘅皮膚，即刻舒緩咗、降紅咗，同埋令到佢個保濕好好。咁一般肌膚當然用得啦，嬰幼兒、懷孕期間全部人都用得嘅。呢個咧就係全身面世，佢就係我哋嘅二合一。叫做新手乳啊！咁咩叫新手乳咧？係身體同埋手部用嘅潤膚乳。咁呢個咧就叫做濟州果香。咁咩叫濟州果香啊？係濟州嘅金桔香味啊，係一個天然萃取嘅，唔係化學合成香料啊。呢一支點樣超越傳統？因為如果出翻一般嘅 body lotion，咁我就唔會出啦。我要出嘅一定係與別不同，係護膚級別，仲要係你意想不到。平時所有嘅 body lotion 搽完之後要等咩啊？等佢吸收，等佢乾，呢支係唔使噶。呢一支就係叫做二合一新手乳。咩叫新手乳？係身體同埋我哋手部嘅皮膚都用嘅。咁所以呢個係二合一 body and hand lotion。仲有一支我叫做隨身版，我為你哋設想好噶啦，隨身版就喺度。嗱，呢一支咧就隨身版，咁俾你哋睇下啦。個包裝細細的，其實呢個係有成30ml嘅都嗱。呢一支係有200ml，呢支係有30ml。咁呢兩支咧，其實佢係相同成分、相同功能。咁只不過一支大就要嚟擺喺你屋企嘅浴室啦，你可能係擺喺你嘅廚房啦，跟住好似我咁樣啦，擺喺個床頭用啦。另外你就 office 嘅台面，仲可能你化妝間。咁一支大就係俾你擺呢啲地方。另外呢支叫隨身版。隨身版就梗係隨身帶備啦，咁我就會擺喺我個手袋，方便可以隨時補搽嘅。咁所以佢哋咧嘅功能同埋成分一樣，只係一支大一支細嘅。今次我打破晒傳統，就係咧令到你哋搽完之後係秒間吸收、秒間滲透，真正入到皮膚所有嘅營養啊！你係唔使等時間，佢係即刻令到你皮膚哇咁滑溜嘅，同埋咧聞落去個味道咁好嘅。頭先講咗係一個天然嘅濟州金桔味道，係冇任何嘅化學香料，亦都冇任何 paraben 防腐劑啦，唔會有酒精啦，同埋頭先咪講話搽好滑溜嘅，佢係冇 silicone 嘅，即係唔會有直嗰啲成分咧係假滑嚟嘅。我唔要呢啲，因為如果有呢啲成分，你真係唔搽得身㗎。如果有直嘅話咧，你個搽身之後咧，皮膚雖然滑溜，但係你就會出好多嘅粒粒㗎啦，因為佢會 block 你嘅毛孔咯，敏感濕疹。另外，如果佢有主婦手腳都非常之啱，所以呢支係超水感嘅。嗱，推係一個乳霜狀啦，睇下一推係極之滑溜嘅。記住，我係中意你哋要皮膚未濕嗰時搽就最好嘅。咁如果除咗沖涼之外啦，你補塗嗰時咧，你可以噴下我哋嘅仙氣水先啦，之後再搽咧，你發覺佢個吸收力仲好。點解嘅？因為個屏障啦，我哋角質層柔軟咗啦，之後咧你就會令到所有嘅嘢咧嗰個功能係事半功倍嘅。係啦，當然就咁搽都得啊。當你如果係一般肌膚，你個皮膚好乾燥嘅、龜裂嘅，甚至乎有啲咧好似咧發毛啦、白晒咁嘅角質層咧，全部你用咗佢之後咧，你會發覺好大好快嘅改變嘅。咁清爽嘅嘢對於皮膚係有冇幫助㗎？會唔會唔夠潤㗎？其實大家唔好成日要諗好 rich 好潤嘅嘢，先至可以令到個皮膚係有一個咧叫做保濕嘅屏障。所有嘅無論面嘅護膚品啦，同埋搽身嘅嘢啦，係應該要吸收到入去，分子要細。如果係 for body 同埋搽手咧，係應該要有一啲好好嘅護膚級別成分去保濕啦，做到修復屏障啦。另外要抗炎啦，因為你係有機會就係頭先講有壞菌啊、有濕疹啊、有敏感啊、主婦手等等。其實你係必須要有一啲植物嘅成分，仲有一啲植物嘅油。係啦，當你咧有齊咗呢啲嘅時候，你先做到一個叫做保濕啦、鎖水啦、屏障嘅修護啦，同埋仲有修復啦。另外有啲抗敏啦、舒緩啦，係啦，同埋呢個抗衰老啦、減少細紋。全部嘢其實係要齊備嘅。咁所以呢一個我好肯定話俾你知就係，如果你人生用過所有嘅潤手霜啊、body lotion 都覺得哇好黏啊、好笠啊、好唔中意嘅話咧，咁呢個一定改寫咗，你覺得哇好犀利啊，真係好與別不同，好香，但係唔好令人誤會啊！記住啊，呢個香味係嚟自天然嘅濟州金桔果香，唔係一啲化學香料。第一，你一定要微濕嘅皮膚，所以當你沖完涼嗰時微濕，即刻搽佢咧，咁你個皮膚咧嗰個鎖水啦、補水個效果係會更加好嘅。咁可能你話平時啦，一日可能你係咁補塗嘅，即係可能你會再搽 hand cream啦。記住
得嘅話，你都係微濕，將個仙氣水袋喺呢一啲咁細嘅樽仔。咁我有陣時都會袋喺度咧，因為咁樣嚟到整我，攞太多添。微濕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更加方便。咁樣微濕之後先再搽我嘅 body 嘢咯。係啦，咁而我中意咧就係呢一個咧，味道非常舒緩，因為佢就係濟州嘅金骨味，又似橙又似西柚嘅混合版，所以佢聞落係非常之清新。如果你瞓覺之前啦，你可能沖完涼你搽晒全身噶啦，跟住咧你可以再補搽喺鎖骨位置啊，同埋呢啲咧叫做肩頸嘅位置。咁你瞓覺嗰時咧就會聞到呢個味道咧，咁你就會瞓得更加好噶啦。呢一個係一個護膚級別2合1身體同埋手部嘅乳霜。首先第一有最勁嘅透明質酸鈉，因為當時咧我同呢一個咧其實佢係一個 GMP 廠啦，有成30年歷史啦，佢哋最叻咧其實做一啲植物精油嘅。咁當中我同佢哋傾嗰時咧，我就話喂，其實我哋身體嘅皮膚啦，首先好多人就有粒粒嘅，我千祈出啲嘢咧唔好咧 rich 啦，同埋濕毛孔啦，令到佢哋咧會爆粒粒啊！因為我家姐咧就係心口啦同背脊有粒粒嘅人，我要出啲我家姐都用得到嘅嘢。跟住另外我家姐咧就因為做珠寶嗰一行嘅，佢咧平時成日都唔搽 hand cream 嘅，點解啊？佢話如果一搽咗之後咧，佢哋嗰啲鑽石咧就會有一啲印手指毛上去。但係自從我出咗呢個之後，我家姐就話太好啦，佢話而家佢全公司人都終於用得 hand cream 啦，因為佢搽完之後咧都話秒吸收啦，同埋咧我即刻摸貓都得嘅，唔會將嗰啲黐落落嘅嘢揩咗落佢哋度，係非常之清爽同吸收到。呢個透明質酸鈉啦，透明質酸鈉同透明質酸有咩分別啊？可能透明質酸你大家都知保濕啦，咁透明質酸鈉咧其實代表好細嘅分子，透明質酸係可以極保濕啦，同埋去做到個皮膚咧，令到佢容易健康翻啲嘅。因為皮膚咧只要保濕咧，其實佢係萬能噶，令到你可以減細紋啦，令到個皮膚係健康啦、穩陣啦，即係咩叫穩陣啊？就冇咁容易敏感啊。咁呢個係透明質酸鈉，即係比普通嘅透明質酸分子更加細喎。細嘅好處係咩？入到皮膚嘛。好啦，嗱有透明質酸鈉啦，頭先提過，所以個保濕鎖水好好嘅，比起一般嘅透明質酸嘅分子更加細啦，增加埋皮膚彈性。另外咧，4種神經氣胺係好重要嘅喎，因為咧如果皮膚有敏感啊、有濕疹嘅人咧，咁其實佢係會神經氣胺係缺失嘅，所以你要鎖水皮脂膜鎖水咧，其實要靠神經氣胺嘅。Raven 我記得佢話係啊，你侄仔都係濕疹好嚴重。你自己都好心噏，會買俾你試下。係如果你身邊真係有朋友啊或者小朋友啊係有濕疹啊或者係敏感啊嗰啲咧，咁你更加要試。咁如果一般嘅肌膚想維係健康、想靚啲嘅，咁其實呢一樣嘢都好啱你哋啊。咁好啦，跟住另外啦，有7大嘅植物萃取。咁7大嘅植物萃取點解要嚴選咧？因為呢個除咗係抗衰老、抗氧化能力之外啦，令到我哋會年輕啲啦、有彈性啦、減紋之外咧，抗炎舒緩主力就係靠佢哋噶啦。我哋有呢一個嘅洋甘菊啦、積雪草啦、綠茶抗氧化好好啦，另外迷迭香啦、黃芩啦、甘草呢啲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咧個消炎嗰方面係非常之好嘅。有人問緊佢話對於蕁麻疹有冇幫助？嗱，蕁麻疹咧，你睇下一啲可能係一啲突發性嘅，咁如果你係一啲長期嘅話咧，嗱，蕁麻疹係一啲免疫嘅問題嚟嘅，咁佢就唔係話真係關乎呢個好乾燥咯，係抗組織胺嗰啲嘢緊要啲㗎。咁如果你有蕁麻疹嘅話咧，其實你應該針對翻就係一啲過敏嘅體質嘅嘢咯。呢個舒緩保濕咧，可以幫助到止下痕，但係咧，因為佢主力唔係抗組織胺，抗組織胺咧係會有一啲可能一啲叫做抗敏感藥啊，嗰啲先至會係針對性嗰方面嘅。好啦，跟住另外咧，佢有8種嘅複合植物油啦。咁其實搽身搽手嘅嘢咧，一定要多啲油分嘅嘢係 mix 落去咧，先可以鎖水做得好㗎，同埋可以補充翻我哋嘅脂質咯。而呢一個嘅植物油咧，你見到有8種，其實佢都係我哋護膚級別咁勁嘅。咁你見到有例如向日葵籽油啦，有夏威夷果仁油啊、摩洛哥堅果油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咧，真係好做到個滋養，但係有樣嘢就係佢唔令你唔立先犀利啊！佢個分子係非常之細，好輕盈嘅，所以呢一個嘅 Body and Hand Lotion 咧係做到有8種咁好嘅護膚級別植物油，但係佢唔會令到我哋立㗎咯。另外有尿囊素，頭先提就係一啲好敏感嘅皮膚咧，你哋應該係對尿囊素比較熟悉嘅，佢一定係幫你哋咧修復啦、鎖水啦，同埋舒敏好好嘅。另外我哋再加咗維他命 B5啊同埋 E 咧，咁就令到咧又係強化翻個屏障啦，同埋健膚嘅。咁所以其實我將一啲咧真係護膚級別咁好嘅所有嘅養分咧，就擺咗喺一個搽身同搽手嘅嘢，亦都咧係希望幫助到一啲咧，除咗我哋一般可能皮膚比較乾燥嘅人啦，如果有痕癢嘅話，改唔改善得到？
Alice 呢個問題亦都非常之好，我哋就係靠呢一支嘢幫到我公司濕疹好嚴重嗰位同事咧，係減少咗痕癢。俾你哋睇咗我同事嗰張相先，你就會知道幫到啲乜嘢㗎啦。而家俾你睇下最勁嘅真人實證啊！咁佢咧其實咧就喺幾年前啦，佢話喺 Covid 嗰段時期開始變成咁嘅。咁佢之前都有一啲濕疹嘅狀況，但冇咁嚴重嘅。佢話喺嗰幾年開始變至到而家咧，其實大家已經一定估到佢有幾唔開心、幾辛苦。佢每一日佢話佢個手係極之痕癢嘅。咁頭先有讀者問緊啦，我哋呢一個嘅 Body Hand Lotion 幫唔幫到止痕？佢有幾幫到佢止痕、降紅，仲有改善乾燥，同埋令到佢個濕疹狀況都改善咗。佢只係用咗24小時，因為我就要佢喺第二日嘅時候再影相，我哋喺翻公司裏面影相，睇下佢有咩改善啦。呢個就係佢個手部嘅情況啦。見到個讀者問我呢個面唔搽，如果面咧你搽翻 SOS Cream 係啦，同埋 SOS 嘅 gel 呢一個嗱，大家要非常之用心睇啦。呢個咧係用咗24小時嘅咋，其實佢人生真係用過千千萬萬嘅body 啊 hand 啊有豬油膏啊，或者啲好爽啊，乜嘢佢都用過晒㗎啦。呢一個用24小時嘅時候，佢俾咗好多 feedback 我，佢讚到不得了，同埋佢話好多謝你嘅要求。咁跟住我係好開心，我真係幫到人。咁你睇下佢24小時之後，見唔見到某一啲損咗嘅位置係好返咗、修復咗喎？跟住另外好乾嘅位置係冇咁乾啦，仲有泛紅嘅位置係乾紅。佢話冇咁痕啊，最緊要係。Shelly 話曾經被濕疹折磨過，你好明白。你早幾年啦，面啦、頸啦、手啦，全部都發濕疹啦，個條頸紅到腫埋出嚟。佢話好打擊自信啦，佢話真係唔敢出街見人，所以好開心，好多謝。我不停咁研發新產品幫大家。我知道好多人個面咧，佢通常一個濕疹真係冇身體咁嚴重，但係面部其實好多人都有濕疹啊、敏感啊。我哋讀者都好多敏感嘅肌膚，咁所以咧，我希望同世界各地即係出嘅嘢喺 Yocology 上面係幫到一啲人，唔係淨係皮膚靚，其實皮膚健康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尤其是好多人敏感啦，或者個膚質真係唔好嘅，可唔可以變翻去健康嘅咧？咁我呢幾年係啦，咁啊成日收到好多讀者嘅 inbox 我，跟住或者係見面嘅時候，佢會同我講 Yocology 咩產品咩產品，例如仙氣水啦，講得最多噶啦。我仙氣水講得最多人就係話全靠呢支嘢，令到佢有時要埋做一個濕敷嘅時候，效果非常之好。佢話令到佢個皮膚咧可以咧真係冷靜，即刻健康翻。再加上可能佢會肯用埋呢個5GF 啊，佢用我1085泡泡等等啦。我哋全部所有系列嘅嘢其實都係濕疹敏感嘅人係用得嘅，同埋救到你哋嘅。咁所以我希望啲人有時試下勤力啲啦。我諗咗好多嘅護膚 concept，由細分子慢慢教育你哋，由呢啲營養水行先啦，做好基底之後再加精華等等，咁就可以令到個皮膚真係更加健康。Carol 話佢話喺仙氣水去暗粒好好，係啊，仙氣水去暗粒啦，同埋去敏感啦，仲有去極之乾燥嘅問題都係好好嘅。我建議俾多一個 tips 你啊，咁我就叫佢咧先用咗仙氣水先，咁佢無論擺到個樽仔度要嚟噴啦，或者係擺喺個手心嗰度咁樣搽啦，因為你係一個嚴重版嘅濕疹嘅人，咁我話為咗加快你嘅成效咧，你除咗用呢個叫做濕療法。係啦，濕療法就肌膚微濕嗰時再搽一啲 body 嘅嘢係會更加好。跟住我話你再加上就因為你唔係用水添啊，你講緊係用仙氣水喎，佢裡面有甲殼素嘅成分啦，令你舒敏啦。另外佢有好多保濕嘅成分啦，佢會有透明質酸啊、保濕因子啊。另外佢有積雪草啊，佢有 ceramide 啊，同埋佢有咧一啲美白嘅成分。我話咧對於你要嚟抗炎啦，同埋降紅都好好嘅。你先搽咗佢先，之後你先至補搽。咁適合任何人士，頭先提咗好多次嘅任何膚質啦、敏感啊、濕疹啊、成年男女啦、小朋友懷孕期間都得嘅。咁係冇任何衰嘅化學嘢，即係嗰啲 paraben 防腐劑啊、礦物油啊，同埋一啲化學合成嘅香料啊、酒精啊值。嗱，點解酒精唔可以有咧？因為有啲人以為酒精咧嗰個感覺嘅護膚品咧，你知唔知係會覺得好爽㗎？但係我哋唔可以加酒精啊，因為會好刺激嘅。咁啊，適合每一日嘅用好多次嘅。擺喺唔同嘅地方，你先會記得成日用啊！所以你要擺唔同地方，無論係你嘅浴室啦、廚房啦，跟住可能係呢個嘅工作室啦、化妝台啦，同埋就瞓覺嘅側邊。2026年最新出啦，咁佢係一個濟州果香，咁你見到有啲金骨喺度，佢係一個濟州天然嘅味道嚟嘅，唔係合成化學香料啊。
因為如果合成化學香料咧，濕疹敏感嗰啲人就唔用得㗎啦。貴州果香水感平鎮潤膚乳，可以自嚟搽身搽手都啱啦。另外就可以旅行用啦，希望你哋會中意呢一支細支添嘅。Mona 問到，咁如果之後再搽 SOS Cream 或者搽呢個 SOS Gel 係可唔可以咧？當然係可以，因為佢哋嘅功能其實真係有啲成分係唔同嘅。有啲成分其實你話譬如保濕可以用一啲保濕因子，可以用啲透明質酸。咁所以咧，其實唔同嘅產品咧，我哋為咗個目的係唔同嘅。而 SOS 系列主力真係要嚟係面同埋頸嘅，咁所以佢個容量會少啲咯。咁如果嗰個你用到喺身嘅，當然係非常之好啦。咁我會建議你可以搽咗真係新嘅嘢先，之後你再搽翻頭先講緊你嗰個可能 SOS Gel， 咁係可以嘅。我可唔可以搽咗 SOS Cream 先，再搽呢個 Body Lotion？其實亦都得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想慳時間方便嘅話咧，而家以後手同埋身就直接用呢一支已經可以嘅啦。我去到我嘅 treatment centre 就成日見到好多個讀者嘛，咁我就成日咧就會捉住我讀者隻手，咁點解咧？因為原因咧就係咧佢哋要試 product 啊嘛，咁我就會捉住佢哋嘅手，我話我幫你搽下手背一啲位先啊，咁如果有啲人想搽面，咪幫佢搽面咯，咁我又捉住佢手嗰時啦，跟住佢哋就會好尷尬嘅咯，跟住我話做乜嘢？跟住佢話我驚你訓話我啊，咁點解？原來好多人咧係唔搽手霜嘅喎，跟住你知我一捉佢手，跟住咧有時候我真係會話。你做咩唔搽手啊？定係你好間中先搽手？係啊，有啲人就話好怕立啊咁樣。嗱，怕立嘅話，你真係要試下呢支。呢支係記住秒吸收、秒滲透，營養分子真係入晒我哋皮膚，仲令到我哋表皮個屏障角質層係非常之健康嘅，保濕、舒緩、抗敏、降紅啦、減細紋啦、抗衰老啦，全部做齊晒嘅。我就捉住我讀者嘅手嘅時候咧，一摸落去其實就知㗎啦。我肯定你平時唔搽嘢嘅。我話但係你塊面點解咁滑溜咁靚㗎？佢話有用你護膚品嘛咁，跟住咧我就話但係你個手唔搽嘢喎。我話你哋個手好乾，我話你睇下啲乾紋出晒啦。我其實手部肌膚都一樣咁重要嘅。我話其實你哋自己拎出嚟嗰時，你都覺得尷尬嘅話，點解唔好好做好護理咧？跟住我就會同佢哋講，其實咧我係咁多年嚟啊，我每一次洗完手啦，我係可能輕輕印乾啦，跟住之後我係即刻搽 body cream 嘅。對於 body cream 咁耐以嚟，乜嘢品質係好，乜嘢係唔好，乜嘢係擺喺面頭之後得個假潤，超好爽滑啊！但係搽完之後，跟住啲皮膚都冇好過嘅咁樣。咁所以我就知道究竟要出啲乜嘢嘅叫做hand and body lotion。即係我係每一次洗完手即刻搽嘢嘅呢個習慣，慢慢養成啊，潔膚泡泡啦。同埋咧呢一個嘅body and hand lotion 咧，全部都係為身體皮膚同埋為咗我哋嘅手部肌膚而設嘅。如果我哋面部嘅嘢咧，係用翻真係面部而設嘅嘢，因為我哋嗰個皮膚嗰個角質啦，我哋個皮膚嗰個組織裡面嘅表皮層、真皮層嘅厚度，全部嘢都唔同㗎。所以譬如我哋面部需要嘅嘢係同我哋身體其實唔同嘅，但面同頸咧，你就當佢係同一個皮膚咁樣用啦。膊頭位啊，向下嘅時候咧，全部都係應該用翻身體嘅嘢。但你話搽面嘅嘢搽唔搽得身咧？係搽得嘅，不過搽面嘅嘢咧，或者係叫洗面用喺身度咧，有陣時你覺得係唔夠咯，因為佢哋嗰個組織唔同啦，個結構唔同。咁但係你新嘅嘢用唔用得喺個面度咧，我就非常之唔建議啦。即使佢係有幾咁溫和、高效、安全都好，都係分翻開啦。如果冇濕疹啱啱用嘅，當然啱用。呢支產品咧係為咗一般嘅肌膚啦，嬰幼兒都用得㗎，跟住小朋友啦，同埋另外男女性啦，跟住就係懷孕期間啦，全部都用得嘅。只不過如果你有敏感、你有濕疹、你有主婦手、你有牛皮癬嘅話，你係亦都用得咯。因為當呢類人嘅人都用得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咧嗰啲嘅所有嘅產品咧，佢嗰個嘅安全性好高啦。同埋咧，其實個保濕鎖水能力同埋修護屏障、修復嘅能力咧，就會係好高噶啦。咁所以呢一啲咧係非常之啱一般嘅肌膚使用嘅。2026年咧係會有好多新品嘅，咁而家已經滿足咗我同大家，就我嘅 body 系列終於都面世啦。好啦，拜拜。